好多人大概都見過呢個情況，銀行續期開 4.1%， 但我朋友話喺銀行做到 3.8%， 然後大家就開始喺自己間銀行留言區即刻變成鬥誰個息口最低嘅市場。但問題係大部分人講緊嘢其實唔係同一隻產品。我係安省持牌按揭代理，幾乎每個星期都見到呢啲個案。好好嘅客人，好理性嘅人，只係因為資料唔清晰就被逼喺度同人鬥數字。其實唔怪你，銀行同網頁成日拋出一啲靚息口，但係喺解釋背後真正條件同代價。你喺網上見到咗 3.8%， 有機會係有按揭保險嘅貸款，保額細，條件嚴，較短年期嘅產品有好多細節條款，例如預咗限制比較緊，或者只適用於非常優質嘅個案。相反，你手上銀行開咗 4.1%， 可能係傳統無保險按揭嘅保費，物業種類較複雜，合約條款比較彈性，其實更適合你未來幾年嘅計劃。佢即係話，當大家喺度比較 3.8 vs 4.1 嘅時候，好可能其實係冇比較兩隻完全唔同嘅產品。與其喺網上盲目追數字，不如用一個簡單好多嘅方法，幫自己睇返主導權。第一步，帶齊你真實情況，例如現時按揭結餘、物業類型、收入負債概況同埋銀行俾你嘅續期或新按揭報價。第二步，為你做實際可行比較，我會按你真實嘅資料幫你睇唔同銀行、唔同結構，你自己真正有機會批出嘅選項，唔係淨係撳一個好嘅頭條息口。第三步，根據全畫面去床，你會清楚見到分別，例如每月供款金額、長遠總利息支出、彈性、限制、違約賠償等條款。咁你唔再只係問邊個息口最低，而係會問邊一個方案真正最啱我自己。試睇下你續案或者買樓嗰一刻，唔再係心入邊不斷估，唔知有冇俾人呃，會唔會其實有更好選擇，而係好清楚，我知自己點解冇呢隻產品，我明白條款同風險，我見到唔同方案嘅數字比較。你係用數據計劃去決定，唔係靠聽人講。相反，如果只係不停追網上最低嗰個數，你有機會冇咗一隻條款唔啱你人生計劃嘅產品，將來需要改動嘅時候賠更大筆違約金，或者到最後先發現原來當初講嘅 3.8% 從來都唔係為你呢類個案而設。呢種情況就好似只因為平而買錯碼數咁鞋行耐咗，真正辛苦係自己。如果你而家正準備續案買樓，又聽到好多唔同息口 3.8、3.9、4.1， 唔好再亂估。上 liverate.ca 將你而家手上嘅報價同基本資料俾我，我會幫你釐清楚喺你真實情況之下有咩實際可行嘅選擇。唔使鬥大聲，唔使鬥誇張，只係用清楚實在嘅分析幫你做一個冷靜安心嘅決定。